教蛙會屌笑影評今日講下咧 Lee Cronin's The Mummy。咁呢一套我自己簡單嚟講咧，就係掛羊頭賣狗肉一個平庸之作，即係用嗰個直接啲啊。咁我睇嘅時候咧，一種似曾相識嘅感覺係似咩咧？似鬼玩人嗰個第4集啊，應該係 Evil Dead Rise 咁樣㗎。佢將成個套路搬過嚟，因為鬼玩人嗰個咧就純粹走核突路線啫，就唔係恐怖咁，同埋佢講一家人啦，即係又互相相親相愛，變咗互相猜忌仇殺啦。咁今次都差唔多係咁嘅時候咧，咁啊即係我覺得麻麻地嘅。咁咧再查翻，其實導演就係同一個導演咯，就係鬼玩人嗰個導演 Lee Cronin 嘅。甚至我自己覺得咧，如果核突嚟講咧，即係 Evil Dead Rise 嗰個仲更加核突啊！不過講真，我就唔中意咧嗰部 Evil Dead Rise 嘅。聽下喺個角度咧，我覺得係破壞咗咧原本 Evil Dead， 尤其第3集我好中意 Army of Darkness 嗰啲咧，有佢恐怖啦，有佢搞笑啦等等。佢而家純走恐怖啊，但係個恐怖感又唔得喎，齋核突。所以喺個角度咧，即係導演有少少係翻炒自己嗰個嘅模式啦。我覺得呢一套係超一般嘅。咁 IMDB 俾分俾到6.6。Rotten Tomato 咧，影評人就54% 啫，觀眾滿意程度去到82都唔知係咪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就係企喺影評人嗰邊，咁我自己覺得甚至係可以係低到4到5之間不等嘅。我而家慢慢解釋點解啦。咁內容嚟講咧，就絕對唔同咧嗰個1999年 The Mummy 嗰個嘅 reboot 嘅。咁嗰個 reboot 我自己覺得係最好㗎啦，因為一個商業電影，但係佢攞個平衡好好嘅，無論動作啦、愛情線有2條啦，有少少搞笑啦，有動作啦，有恐怖啦，有唔錯嘅 CG 啦，尤其是個木乃伊嘅變異啦，你慢慢要揾翻自己嘅器官，先由嗰個乾真真嘅木乃伊咧變翻一個人形咁樣嘅，同埋嗰時嘅大漠沙漠風暴咧，點樣席捲全個開羅城市嗰啲咧，個 CG 又好唔錯啦，成為一時嘅佳話。嗰啲白鴿雜誌咧係咁講嗰啲 CG 啊等等嘅。咁大家一套咧就唔再翻炒個大漠元素啦，有嘅啫一個新墨西哥州一間嘅古屋咁樣嘅啫。咁我覺得咧成個嗰個嘅規模咧縮細咗太多啦，咁啊有啲可惜嘅。同埋又係頭先所講啦 Lee Cronin 即係一個家庭嘅恐怖路線就係咁樣啦。咁因為我未至於瞌眼瞓嘅，咁其實可以唔瞓。但係因為你係恐怖片，我覺得唔夠恐怖，甚至有啲悶嘅情況咧，我又嚴格啲嚟講，真係可以近4嗰邊嘅，或者4.5咁啦。咁一如以往咧，我講咗少少讚先，但係讚嘅裏邊都有啲彈㗎，冇辦法。咁所謂讚咧，起碼佢有啲似開羅嘅景嘅，我唔知係咪真係成隊攝製隊去開羅咁啦，我都懶得 fact check 啦。但係嗰個嘅場景咧，有埃及景咧，個感覺係 OK 嘅。雖然係感受到呢個 budget 都係有限制㗎啦，但係佢都盡量咧有啲沙漠景啦，成個開羅市嗰種感覺啦，但係冇胡夫金字塔嗰啲冇嘅。但係有嘅咧就有金字塔嘅尖尖喺沙漠堆嗰度懟咗出嚟，我覺得嗰個感覺唔錯。我覺得開頭開得好啊，期望咧會就好似1991年嗰個媽咪咁樣樣要翻入去個金字塔裏邊咧打大佬咧，有冇啲咁嘅情節咧？咁最後好可惜係冇啦。咁你開咗個頭，俾咗我有一個虛假嘅期望，咁啊最後有啲失望啦。另一樣我覺得有少少可以值得讚嘅咧，佢嘗試有啲突破嘅，有啲新鮮元素。譬如話今次隻木乃伊咧就好濕下好濕嘅。坦白嚟講，甚至係唔似木乃伊。木乃伊咧，你應該係包住唔同嘅繃帶啦，乾爭爭噶嘛。因為放咗千年計咁樣，乜都變乾屍啦。咁你最初可能1999年嗰套都係話呢個木乃伊怪怪地喎，點解怪咧？好似濕濕地咁樣都 moist 就咁啫，但係今次唔單止係 moist 濕濕地啊嘛，即係好濕潤喎，人嚟喎，咁啊唔得啦即係喺個角度咧，純粹有新意就個木乃伊係濕噶啦。點樣為之木乃伊咧？佢係有包嘢同埋用石棺咯。但係你如果係純粹包繃帶同埋石棺呢2個元素嚟講，就係木乃伊咧，我覺得係絕對唔夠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可惜嘅地方啦。所以點解我話係掛羊頭賣狗肉就係咁解啦。喺個角度咧，其實有啲似咧驅魔人咧着咗魔個女仔咁啫嘛。咁而家變咗咧就係佢可以離開張床，可以離開間房，喺間屋周圍跑啫嘛。咁即係唔係咁恐怖，唔係咁特別啫喎。喺個角度係核突咯，有啲話而核突鏡頭都唔多啊先死。咁第3樣我覺得值得讚呢個就係童星，有2個童星係好出色嘅有個飾演家姐，一個飾演妹妹，我覺得係 perfect， 好靚女，即係細個睇都係美人杯子大個嘅時候就一定係靚女嚟嘅
咁兩個童星都幾好戲嘅，又靚，好唔錯。反而我覺得係最吸睛嘅地方嚟㗎啦。同埋咧喺個角度咧有一個都係一個讚位，就係咧佢有個 twist， 或者有兩個啦。咁喺中間同埋喺戲末，咁我自己覺得咧嗰個 twist 咧都係合格嘅但係只不過咧差唔多係2個鐘頭電影啦。你只係得2個 twist 嘅時候咧，2個反轉位咧，我自己就略嫌唔夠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唔係少少彈可能係多多彈嗰啲嘅致命傷喺邊度咧？我頭先都講咗，有錢有啲咧係掛羊頭賣狗肉嘅。其實你唔講媽咪你講乜都得嘅。你可以話鬼上身啦、鬼玩人啦、鬼驅人啦，乜都得㗎。即係你而家純粹話係媽咪咧，就因為係古埃及啫，石棺同埋包繃帶。咁但係本身即係木乃伊佢有嘅元素，可能我當係不死身，因為本身都死咗㗎啦嘛。你點樣攻擊佢都冇用㗎，佢根本就係條鹹魚。你點打佢條鹹魚？鹹魚唔怕痛，唔會驚啊嘛，唔識死㗎嘛。咁呢個係木乃伊有啲似喪屍嗰種嘅感覺咯。咁但係喪屍就濕嘅，佢係乾嘅同埋有時你打機嘅裏邊咧，木乃伊佢嘅繃帶有神奇嘅法力，或者本身木乃伊好似即係對 Mummy 咁樣1999年嗰套，佢本身係大法師嚟嘅話咧，佢係識得法力嘅。咁呢啲咪有新穎嘅地方，有 crossover 嘅地方咯。但係今次咧，我就真係覺得麻麻地嘅你純粹可能只係揾一個新嘅容器咁樣啦，佢都有佢嘅法力嘅，但係我覺得同你普通着咗魔一樣啫嘛。佢有咩特別咧？另一個彈咧，你對比1999年嗰套你就知㗎啦。咁1999年嗰套頭先我讚咗咧，佢個商業平衡得好好，咩元素都有，同埋嗰個主線故事都出嘅。咁同埋因為有阿 Brendan Fraser 啦即係昔日係未做影帝啦，咁但係佢本身就有影帝嘅質素啊嘛，咁所以好睇嘅，有型男美女，愛情線又好，就算嗰個 Mummy 本身大法師，佢都有條不如意嘅愛情線噶嘛，所以2條愛情線之下咧，慢慢咁樣解謎咧，其實係好睇嘅喎，所以嗰套第一集係 reboot 得非常好嘅，有笑位，有驚嚇，有大型 CG，有動作等等，咁但係你而家呢一套咧，你又係即係濃縮咗一家人。咁我覺得嗰個家人嗰種嘅基本咧，又唔係話去到咁強，同埋又濃縮到去新墨西哥頭先喺間屋裏邊嘅格局縮細太多啦。嗰啲冒險嘅浪漫元素冒險嘅動作可以歸零。頭先我講咗啦，明明有個金字塔個尖俾你睇，咁你係冇得入個金字塔嘅，嘥鬼氣啦。同埋喺個角度咧，個節奏都係拖得太長，以至我覺得悶。因為你接近2個鐘嘅電影咧其實有啲嘢可以 cut 短啲，變咗個半鐘都得㗎，你唔使拖咁長嘅喎。即係你一拖得長咧，嗰個悶感咧就油然而生咧，咁就死啦！明明係恐怖片嚟㗎嘛，你點會令我覺得悶㗎？咁可以即係低過5分嘅噃再加上新鮮感又唔夠咧，撐唔起成套戲。仲有咧，香港就定到3級，我相信咧外國咧都係 rated restricted 嘅。但係有問題就係咧，即係真正肚破血流嘅畫面咧，我都唔知有冇1-2秒可能喺個角度再嘔心啲係剪指甲都冇乜嘢啫，係咪？我覺得冇乜嘢啦，我真係覺得連核突都談唔上有啲位咁所以我就覺得哇，佢咁樣為到3級片唔掂喎，唔係一個稱職嘅3級片咯。我覺得稱職嗰套咧 They Will Kill You 嗰套就差唔多啦。咁但係呢一套唔得啦，咁最後仲有個彈位啦，彈位咧就係一個邏輯嘅硬傷嚟嘅。個硬傷係咩咧？唔好聽就唔好聽啦。個問題係你要封印，我當你封印一個巨大嘅魔王咁啦。咁但係每一個容器咧，佢都有限期嘅。咁你夠鐘嘅時候咧，或者夠時候咧，你要換一個新嘅容器。咁坦白講，你有個石棺㗎嘛？你個石棺鎖佢唔實。咁我準唔信你係咁倒水泥落去，成個擁實佢擁唔實啩？埋去50米地底唔得咩？係咪啊？咁你埋鬼咗佢1了8了咯，好似你處理嗰啲核廢料咁啫嘛。你個石棺都咁鬼重咯喎，你一個石棺唔得，咪3個、4個、5個咯，上面倒水泥咯。咁其實就 problem solved。咁你唔需要再考慮再諗下一個嘅容器係邊個，完全唔使噶啦。不如你買啲靚水泥就得噶啦，使乜煩呢？所以總括嚟講咧，如果你期望咧，帶住期望好似想睇翻1999年嗰套 Mummy 嘅感覺咧，唔好意思，呢一套絕對令你大失所望嘅。甚至咧對比 Tom Cruise 嗰度咧都係叫 Mummy
2017年嗰套咧都叫做真媽咪一啲啊。佢擺明係真媽咪嚟嘅，咁但係個故事咧就公式化就唔好睇。咁依家呢套係假媽咪，咁都係唔好睇喺我覺得因為你沉悶啊嘛，恐怖又唔係恐怖，個氣氛普通啦，核突又好少，咁即係普普通通，整體都係普普通通，好可惜。就算你有2個 twist 都好咧，就你抵消唔到咧成套戲嗰個限制所以2個幾鐘裏邊1-2個反轉位咧，即係彌補唔到整體嗰個悶局，係好可惜嘅。如果你歡迎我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多謝各位，拜拜。本身我都想睇大夢咁但係個時間 clash 咗咧，可能要遲啲先睇得咯。拜拜。